改同道沒學係陳雲，家下經濟就麻麻地啊，好多人就想發達。咁啊，當然嚇普通人嚟講啊，保住份工啊，盤小生意搞得掂都算係好噶啦。咁我自己咧，當然係退休啦嚇，想發達人人都想啊，但係我自己咧如果係有人問我點解你未發嘅咁我話未發啫係嘛，因為未想發達住啊嚇。咁譬如如果我想發達咧，念一堂經拜下神咁就得噶啦。咁但係點解遲遲都唔做嘅咧嚇？嗰半個鐘頭嘢啫嘛，係嘛？呢個就係問題啊！就係因為我預想到發達咗之後嘅生活係要適應嘅要換嗰班朋友咁親戚忽然間多咗跟住就出門就要好小心唔可以玩2蚊搭車搭地鐵過海嗰啲啦因為分分鐘有人認得依家各種嘅方便同埋自由咧到時就會唔見咗咁好多人話金錢係買翻啲時間翻嚟但係要照顧呢一筆嘅金錢好多錢咁你亦都要花出時間去。咁特別係忽然間發達無端端發達，你係要用好多時間去照顧嘅又請人，又請司機，又買車又買新樓，又搬新屋又要適應另外一啲社區周邊啲人對你眼超超咁樣唔係好似依家出到去啲街坊見慣見熟咁嗱呢啲就係有錢之後嘅麻煩咁要適應呢種生活咧，起碼半年時間唔見咗咁對於年紀大嘅人半年時間唔見咗係相當重要噶嘛，係嘛？咁呢啲就係好實際嘅顧慮之但係各位發達咧就有自己嘅打算嘅我喺舊年喺 Facebook 都寫過關於發達嘅嘢好多人係想發達或者基本係人人都想所謂財富自由以為有財富自由咧就咩自由都有啦咩快樂都有但係未必嘅。想發達首先好似我頭先咁設想下發達之後嗰種生活係乜嘢如果發現係都幾難適應我啲時間好寶貴嘅我行行企企睇下書睇下雀仔去水邊睇下魚嗰啲時間好珍貴嘅係嘛？你叫我睇住啲股市睇住啲投資顧問喺度切出咁轉睬你都嘥氣啦係嘛？呢啲就係人生嘅態度咁所以咧，如果你冇發達咧好可能係你唔想而唔係唔能夠咁首先要諗下設想一下發咗達嘅生活係乜目標係做啲乜如果係發達話要多啲人尊重多啲朋友食返好啲嘅嘢住得舒服啲四周圍旅行玩下咁其實係唔使發達嘅。以依家呢啲大眾消費同埋基本上香港或者世界好多地方啦啲生活水準提高咧，呢啲其實係唔需要發達嘅。窮有窮玩係嘛？窮有窮食係嘛？窮亦都有窮嘅住法係嘛？你想住得闊落啲，咪唔好擺咁多嘢喺度咯係嘛？好簡單啫嘛。你想旅行咯咪趁水紙低真係日本咯係嘛？去大陸都得㗎係嘛？你想多朋友多人尊重咁，你參加好多興趣班都得㗎係嘛？好多人以為人窮斷六親咁其實人富咧都會斷六親嘅有冇諗過因為你原本啲親戚唔係有錢㗎嘛，咁親戚冇得揀㗎嘛係嘛？咁人富斷咗六親得返你一條友周邊啲吹牛拍馬嗰啲下屬嗰啲基金經理賣車賣樓嗰啲經紀團團轉咁，你估好過癮個個候住你啲錢咁所以要諗清諗楚先知道係咪想發達先你係咪想要嗰啲生活先係嘛？你估日日着靚衫好過癮唔使揀㗎唔使買㗎當然收藏燙洗嗰啲有人做但係你要識比較得㗎嘛四周圍睇下人哋着啲乜唔好重複唔好太老土好辛苦㗎。即係等於我返工嗰陣揀啲咩衫着，喺中環嗰陣我寧願唔返嘅。
咁所以話咧要諗清楚好可能咧嗰啲忽然而來嘅財富咧係會將你嘅人生係壓垮壓扁嘅。我哋睇粵語長片最近謝老四歸天啦佢都拍過好多粵語長片嘅，60、70年代嗰陣，好多粵語長片咧都有呢啲橋段嘅最後發一達捱窮之後咁通常捱窮捱到最後發達，有啲係中馬標啦，阿福中馬標嗰啲有啲乜咧南洋有啲親戚叔公嗰啲過身咁忽然間自己咧喺個遺產嘅繼承人個 list 入邊喎，咁有律師揾自己又唔係追債，又話星洲嗰頭你個叔公咧有筆錢俾你，咁跟住就發達，咁通常嗰度就係結尾嚟嘅咁你估後來係乜咧係嘛？續集係乜咧？冇人拍嘅即係發一達就係結果咁再拍咧好可能悲劇嚟即係一個大排檔打工工廠翻 shift 嘅即係日夜班嗰啲人忽然間有一筆南洋嘅遺產你估好過癮你過到去咪知咯你估唔使派錢俾人㗎你估唔使取阿叔公剩低嗰啲親朋戚友㗎介紹嗰啲大山婆嗰啲嗰陣係唔係俾財富metaphorically 咁壓扁即係比喻上壓扁實質上嘅物理上被壓扁跟住食埋晒啲辣嘢日日出街30幾度好過癮咩？你估咁好老實講，呢個亦都係我幾廿年前好少同馬拉嘅叔公聯絡嘅原因嚟有錢好多人就諗住係有面子得到愛護得到尊重但係世界上咧，如果係用佛法嚟講咧，係有緣起嘅有因果嘅。你有俾到人，咁嗰啲嘢就會翻嚟今世有俾，咁今世翻；前世有俾有時前世翻有時今世先翻咁你問自己啦有冇幫過人發達有冇俾過安全感人哋有冇令個人得到快樂有冇尊重過人啲待你好啲嘅夥計工人有冇打賞過人哋咁如果係冇嘅咁自己咪諗下咯，你俾過啲咩人啫嘛？你邊值得發咁如果冇嘅聽咗咁開始做咯少少地都得㗎唔係一定要好多錢嘅積少成多就有回報嘛。咁呢啲叫布施布施之後就有好嘅福報。咁布施都唔係一定要俾錢嘅俾安全感俾食物俾尊重都係布施嚟教人哋做好人都係布施嚟。咁譬如話喺山林嗰度唔喺香港其他地方餵下魚餵下雀仔都係布施嚟咁佢哋喺水界喺天界都幫你傳揚下嘅。又或者種棵樹有生果嘅，好似桑樹嗰啲又唔妨礙環境啦都係生物上安全嘅。咁結咗枝之後就好多雀仔有得食，咁呢啲都係布施嚟。見到人哋喺路邊愁眉苦面或者喊講聲加油或者睇下有乜需要幫一幫手俾包紙巾人抹眼淚，咁呢啲都係布施嚟嘅，咁使到人哋唔會有絕望。香港咧喺70年代、80年代咧，一到新年咧就好多廣告令人好開心嘅窮都開心即係點解嗰陣啲人咁中意消費咁中意買嘢？因為開心啊嘛咁譬如新年嗰啲銀行廣告就有個肥佬出嚟就係梁醒波扮財神咁佢話財神到財神到恒生銀行敬向全港嘅市民恭喜發財，恒生銀行同仁鞠躬，唔係幫恒生賣廣告，而係話呢個廣告係將啲歡樂同埋發財嘅氣氛咧傳到全香港都係。咁即使係賣染髮嗰啲咁我自己唔使啦，都會話恭喜發財美元發財，恭喜大家都發財咁呢個亦都係令啲喜氣感染到成個社會嘅。啲街邊舞獅彩青嗰啲或者細路仔上樓送財神，你俾1蚊又好5蚊又好啦，或者係
接咗財神之後啊，下一個細路有你咁，你話接咗啦，咁佢都會行開嘅。咁呢啲都係將啲喜氣係四圍去散播啊嘛。依家梗係冇呢啲啦，係咪？依家銀行都好少話係派財神俾人嘅嚇，叫人投資乜就會有。呢種喺社會嗰度喺周邊度散播啲喜氣啊，令人有安全感有安慰。咁呢啲叫喺佛法叫種福田啊，即係有塊田喺度啊，你慢慢耕下佢啊，種福田就有福報啊嘛。咁你去啲佛廟啊、寺觀嗰啲啊，咁都有啊，嗰啲捐款箱都寫住廣種福田嘅。現世多種福田啊，多做事咧，有時來世有好報啊，有時咧就現世有好報，甚至可以改命嘅。明朝有一本書叫做《了凡四訓》咧，就係袁了凡啊，就算命先生啊幫佢睇過命嘅，話佢係短命啊，無子嗣啊，即係仔女唔夠多啊，做唔到進士啊，即係冇功名，又做唔到大官啊。後來咧，佢係不斷去布施啊，四圍修橋補路啊，救濟啲窮人啊咁啊，跟住條命啊長咗啊，長壽啊，有仔女。亦都中咗進士啊，受咗大官。咁佢係聽咗雲谷禪師嘅教導咧，就去做呢啲好事啦。結果就有好報啊，而且係當世有好報嘅，因為佢做嘅好事係好大件事嘅，好大嘅福報嚟啊，就唔使輪到下一世啦啊，即刻當世就有好報。就係點解有好報咧？係因為佢救窮人啊，救人一命啊，同埋救好多小動物啊。救啲蟻啊，嗰啲啊，成竇蟻有萬幾隻噶嘛嚇。咁點解救窮人同埋救啲小動物有好報咧？係因為呢啲布施咧係窮人俾窮人嘅，係相當珍貴，係令個功德咧係加倍嘅。如果有錢啊，俾少少錢人啊，九牛一毛，咁係唔算好大功德嘅。個善心當然有啊，但係自己冇乜錢啊，時間都好珍貴啊。糧食又珍貴，都係救窮人同埋救小動物咧，咁呢個功德就好大，放大咗好多倍。咁呢啲就係布施嘅法門啊。咁呢個布施嘅法門咧就叫跨界別嘅嚇，嗱唔係選舉嗰啲啊嚇，跨界別嘅福報。咩叫跨界別嘅福報啊？咁譬如你燒搭金銀財寶衣紙啊，俾啲孤魂野鬼又好啊，或者俾自己嘅祖宗亦都好嚇。咁對佢哋嚟講咧嚇，呢啲好珍貴嘅嘢嚟，但係對我哋咧冇乜嘢嚇，幾廿蚊啫嘛，咁個福報就好大。又譬如話嚇，有個雀竇嚇，你斬樹嗰陣嚇，發現有個雀竇，跟住手下留情嚇，或者係割草嗰陣見到有個草叢嗰度有個雀竇啊，即刻停咗工佢嚇，周圍啲草都唔割啊，保護嗰個雀巢。或者見到一個蟻穴，一個蟻竇啊，落完雨有啲水啊，就嚟衝入去啊，一灌落去好多蟻都會死嘅。咁你順手揾樹枝又好啊，着咗鞋啊，揾對鞋都好嚇，將啲水撥開咗啊，又唔使灌入嗰個蟻竇咧，又救咗幾萬隻蟻啊。咁呢啲咧將來嘅福報都好大嘅，就係因為喺嗰啲窮人啊，喺啲小動物啊，喺啲雀仔嗰度咧。佢就一家人俾你救翻㗎啦，啊，甚至一個社會俾你救翻啊，認同救一個國家咁緊要啊，救一堆蟻啊，咁你話功德有幾大咧？翻嚟人間嘅時候，相反嚟講啊，如果見到有雀竇喺度啊，有5、6隻蛋都照樣斬樹，咁就毀咗雀仔嘅一生啦，甚至之後嗰幾代都絕咗。你話嗰個罪業有幾大？雖然話跟住工程去做，但係個罪業有幾大？又或者見到個樹上面有好多白鷺喺度捉竇，跟住係屙屎滴到個頭度日日經過久唔久都中招咁，跟住投訴跟住就斬咗啲樹10幾竇嘅雀仔從此消失亦都死咗好多咁你話個罪業有幾大？想像一下。放喺人間嘅罪業有幾大？你救一個窮人安慰下佢佢揾翻條路行你救翻一條命救翻一堆雀仔救翻一堆蟻
救咗成個社群啊，成個蟻國啊，咁呢啲都係功德好大。所以話咧，有時咧呢啲叫做陰德啊，即係積陰德啊。一來咧就冇人知道就叫陰啦，好似樹蔭咁嘅嚇，喺陰暗中做好事啊。咁此外咧啊，就因為佢個回報咧係陰嘅啊，即係話咧你睇唔到嘅嚇，即係唔係話你俾咗啲錢嗰啲窮人佢第時嚟啊多謝你啊發咗之後啊報答翻你，唔係嗰啲啊，而係喺好神奇嘅嚇因果嘅關係嗰度係翻嚟你嗰度咧啊，嗱呢啲叫陰德啊。咁所以咧做人咧啊，如果要發達咧嚇，就要積陰德啊。咁今次咧嚇，我就係因為條件唔好啦嚇，原先咧我就有財寶佛母嘅唐卡嘅，本來咧就應該講呢樣嘢嗰陣咧嚇，就應該後邊掛財寶佛母嘅唐卡啊。好可惜咧，條件唔好啊，個唐卡要收埋啊，因為唔夠位擺啊。之但係咧我後邊咧都有啲法器同埋唐卡咧保佑啊。咁睇完呢套片咧或多或少都會發嘅。